咁記住都係盡量有時坐得多，始終膊頭緊晒啦，始終可唔可以膊頭放鬆少少咧？即係個頭好似拱高少少，膊頭咧離開個耳仔嘅，好似個膊頭好重咁樣，你唔好拉住佢喎，試下盡量膊頭咧放鬆嗱，咁你都可以擺動到膊頭啦。咁啊，對喐下條頸啦，咁記住膊頭放鬆，我哋都係上下望幾下，可能左右都係望幾下。我哋都係成個脊骨喐喐啦，我哋都係放鬆呼氣就係少少含糊咁啦，吸氣就盡量擴胸，手都可以拉下天咁多，頭可以望上天花天咁多，呼氣，吸氣，都係重複多一兩下到啦。OK， 咁都係左右啦。咁我哋都要試下膊頭打圈，都係前幾下後幾下。咁我哋今日試下可唔可以單邊多少少啦？個脊骨都有少少轉動嘅。咁輪流一個膊頭向後，你可以倒翻轉頭都試下係向前幾下咁樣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跟住手都係黐住啦。嗱，咁跟住咧隻手咧一路黐住嘅，不過咧就反，咁都係打翻開。不過咧隻手永遠都係黐住嘅。咁手喐動，手踭又動幾下，喐動少少。咁試下由雙方咯喎，試下咧係反轉頭，兩隻手永遠都黐住嘅，可能唔同位置黐住啦。OK， 好，跟住試下手指都係全部轉幾個圈啦。所有一齊喐少少都 OK 嘅。OK， 咁所有手指都係喐幾下啫。OK， 跟住試下都係盤骨啦。咁記住又上半身可以咧，又係放鬆啦。咁可能有少少彎腰嘅，每個方向都係兩三下度。OK， 好，試下都係隻手擺喺大髀度啦，跟住個屁屁拱後啲，隻腳直直地啦，唔使完直晒，可以彎少少嘅，不過後邊有少少扯住啦。上翻嚟嗰時又吸氣，咁隻手盡量拱上天花啦，可能有少少挨後啦。嗱，又係試下呼氣咧，又係將個盤骨拱後多少少，你可以始終都係望前丁咁多嘅，即係隻骨都係直嘅。係啦，吸氣咧，唔係挨後丁咁多。我哋第三下到啦。OK， 好，做咗最後一下。OK， 咁下一個可能攞張凳扶一扶啦，都係隻腳一前一後。咁你空嗰邊咧，即係隻邊隻腳向後咧，隻邊隻手係空嘅。咁隻腳一前一後，咁咧都係全部要向住前邊咧，即係唔係後面嘅腳指喺側邊咧，可唔可以全部都指向前邊？跟住咧將個皮帶可唔可以拉高少少咁多，咁已經覺得大髀前面扯住啦。然後再拱前多少少嘅，即係大髀前邊、盤骨前面少少扯住。咁跟住隻手咧就係吸氣，打側少少，嗱挨後丁咁多，覺得側邊少扯住嘅，咁呼氣翻嚟啦。咁我哋每邊可能做3、4下到，吸氣隻手可以打開咧，就盡量打開埋，呼氣就翻嚟。3、4，咁又慢板2分身啦。咁跟住自己 OK 嗰陣時咧，就轉另一邊，咁就一前一後咧都係。咁又路可唔可以皮帶拉高少少咁多，跟住盤骨往前多丁咁多，前面扯住嘅。咁又試下手掌打開，吸氣向頭頂啦，同埋可能後少少吸氣嘅。咁又做3、4下啦，我哋1、2、
3、4、5，咁又係起翻身啦。咁我哋跟住做一做紮馬啦。咁你可以將凳擺喺後邊又得。即係如果你擺喺後邊咧，咁咧隻腳又係記住唔使太近嘅，闊過盤骨少少啦，腳趾都係向側邊多少少嘅。嗱，咁我打咗少少啦，呢個角度。OK，咁我哋試下又係可唔可以手擺喺前邊咧，盤骨往後，不過今次膝頭哥彎多少少嘅。咁我哋掂一掂張凳，跟住就起翻身啦。咁我哋可能又係做3、4下啦。咁你唔好搭落張凳度喎，可唔可以咧？啱啱好掂一掂，跟住咧就起翻身啫。咁你手擺喺前面有時容易平衡少少啫。咁我哋3、4，做得下啦。張凳咧俾個目標就係大家啫。係咁，你起碼咧其實要坐凳可以起翻身，或者係去到洗手間起到翻身咁樣嘅。OK，咁下一個咧你可以擺張凳喺側邊少少啦，或者你擺喺前面都得嘅。不過咧我哋都係坐紮馬噶啦。不過咧今次我哋係打側少少啫，即係隻腳係闊過膊頭嘅，隻腳趾咧都係向住側邊啲啦。咁我哋試下咧係側邊掂一掂張凳翻嚟啫。咁可能覺得直嗰隻腳裏邊有少少扯住嘅，咁可能做完一邊另一邊啦。我哋咁記住咧，腳板都係平地嘅，即係唔好撐咗膝頭哥向前咧。記住都係盤骨往後嘅。3、4、5。OK，咁我哋跟住又可以轉另一邊啦。不過記住隻腳都係闊翻少少啦，腳趾都係側邊啦。咁記住又係盤骨往後，腳板平地嘅。我哋都係啱啱都掂張凳起翻身。1，咁我哋手擺喺前之後啲冇所謂嘅，自己平衡到就得噶啦。2、3，上半身係挨前少少，亦都會容易成平衡少少啦。4、5，咁又係慢慢起翻身啦。OK，咁你跟住少少平衡啦。咁你可能張凳又好，兩張凳好。我哋跟住試下可唔可以係遞高少少啦。咁跟住 OK 嗰陣時咧，隻手可唔可以輕力叮咁多，斬腳腕打幾個圈。OK，跟住試下可唔可以腳趾係好似爪下，然後打翻開啲腳趾少少嘅。咁需要平衡，就可能隻手掂一掂。OK，平衡一邊一樣嘅，都係試一試今日練得出嘅平衡感覺如何啦。咁就平衡咗先，咁跟住 OK 嗰隻手輕力叮咁多，咁嗰陣先再腳腕打圈。OK，好，跟住試下又係腳趾可能係抓下打翻開下咁樣嘅。OK，好，鬆翻少少。OK，好，咁我哋跟住而家係操咗兵先。咁我哋係可能將凳開少少啦。咁又 check 多次周圍有冇嘢棘到啦。你而家線唔線嘅，又係可能 check 咁樣嘅。咁我哋都試下到10分鐘到啦。咁我哋都係開始原地踏步啦，都係。咁我哋都係簡單啦，都係前後幾下之後，我哋都係試下。可能左右幾下啦。咁我哋跟住可能畫個方形咁啦，即係可能前幾下，右幾下，後幾下，應該翻去原本個地方嘅，畫個長方形度咁樣啦。我哋試下相反方向，都係畫個正方形度。
OK，好，我哋繼續畫正方形啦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哋試下就係原地咧，可能快啲咁多。咁咧，跟住咧大步一步咧係快少少大步，咁樣向一邊，跟住大步又係向後一步大嘅，又係向另一邊。跟住中間就操兵啦，咁跟住又係射翻前度，係啦，咁就都係轉地方下咧快少少同埋大步少少啫。OK，我哋都上翻放幾下啦，咁就係中間操兵，跟住咧跨過去。OK，翻中間啦。OK，咁你跟住我哋轉一轉身啦，咁你都係中間操兵啦。咁跟住咧試下隻身轉一轉，打開個手啊，打開，翻嚟。咁跟住咧就係中間係操兵嘅。咁跟住就係試下打開個身向一邊轉一轉，可能望向側邊多少少，翻嚟嘅。係咁樣。OK，咁我哋中間又係操兵。OK，咁我哋打開，翻嚟。成個身轉一轉，盤骨打開少少咁樣，翻嚟嘅。中間操兵啦。OK，咁我哋跟住試下兩個黐埋啦，即係中間冇操兵，我哋試下係左右咁樣。如果有頭嘅咧，你望住前邊啦。我試下啦，係一路打開翻嚟啫。做咗5秒到啦，5、4、3、2、1。膊頭可能都有少少攰啦，咁你都係膊頭放鬆翻啦。OK， 你試下咧，我哋跟住咧係左右攬幾步啲咯，即係都係頭先就係操兵啦，而家咧係攬大步少少左右嘅。OK， 咁跟住試下可唔可以配合到手咯？你冇任何啱定錯，不過試下隻手咧一路打開黐翻埋，手佢有少少配合。一齊喐動嘅，你中意咧可以快少少咧，幾步都 OK 嘅。不過就翻自己覺得 O 唔 OK。OK， 好，慢慢少少咯。而家咧，我哋試下係隻腳係擺前，即係靠隻腳前面少少，跟住攞翻出嚟啫。咁可能要褪翻後少少啦。我哋隻腳一係擺成直線度啦，佢出翻嚟。OK， 咁可以褪翻後幾步啦。咁你又試下可唔可以一路交叉少少，跟住咧一路向另外一邊定咁多嘅。OK， 咁又係操翻兵啦。咁跟住咧倒翻轉頭後邊少少咯，隻腳係成直線後邊倒啦，跟住係攞翻隻腳出嚟啫。咁有可能要褪翻前幾步，又係成直線。咁你呢個慢少少咧都 OK 嘅，亦都唔使話成直線太多啦，或者交叉腳唔使啦，你可以隻腳黐埋少少，跟住攞翻出嚟啫，可以話。OK， 我最後可能1-2次啦，我哋隻腳都係黐埋少少，可能前後丁咁多，跟住攞翻出嚟，然後變咗係 OK， 好，咁就係度加翻快少少啦，我哋試下。OK， 咁你試下隻手可唔可以喐得快丁咁多啦？我哋試下。就試下可唔可以隻手咧快過隻腳嘅？你可以彎個手踭，伸翻直。嗱，不過試下咧係手快過隻腳少少啦。OK， 倒翻轉嚟手冇乜喐到或者慢過隻腳嘅，咁你試下可唔可以配合丁咁多度？可唔可以隻手慢？不過咧係腳係快嘅，試下或者快過隻手啫。OK， 好，跟住試下可唔可以係冇咗膝頭哥，冇咗手踭，可唔可以咧都一路操到兵啦
OK，咁跟住又係快翻少少啦。咁就輪流咯，我哋又係可能快10秒鐘到啦。跟住咧試下就係冇咗膝頭哥，冇咗手踭，隻腳同埋手係伸直嘅。咁嚟試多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咁就試下係手腳伸直嘅。我哋試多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咁又係快翻少少啦，又係試下快10秒到啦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咁又試下手腳係伸直晒。5、4、3、2、1，可能大髀前面有啲攰嘅呢個。OK，咁又試下快多一次。OK，咁又試下10秒到嘅又係9、8，咁跟住快你可以就咁按住腳就得啦，唔一定要原地跑步嘅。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 好，最尾又係隻腳伸直啲，手又係伸直少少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跟住就咁普通操兵翻屋企啦。OK， 咁你試下可唔可以手一路操兵，一路隻手係交叉啦。咁你可唔可以留意下邊隻手擺喺頂咯？我哋可唔可以咧每次翻嚟咧隻手都係反一反嘅？譬如我而家係左手擺喺上邊咧，下一次可唔可以係右手擺喺上邊嘅？咁又係其實想分散嚟注意力少少，不過咧都係可以兩樣嘢一齊做到嘅。OK， 好，咁我試下可唔可以隻手咧而家快丁咁多落，咁你中意可以唔使戴得太高啦。如果膊頭有啲唔舒服嘅，不過都一路留意住邊隻手擺喺頂嘅下邊嗰陣時，咁你每次翻嚟咧都要反轉一下。OK， 好，咁跟住試下係左右啦，我哋試下隻腳停一停啦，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左右喐一喐？OK，咁跟住試下，我哋可唔可以係細動作少少嘅，細動作少少，我哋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跟住試下可唔可以大動作少少咯？咁你手可以擺低啲啦，成個身有少少轉動。我哋試下10秒咧，係大動作少少。你睇到我啲腳板咧係轉向同一個方向嘅。OK，咁我哋跟住試下又係5秒鐘咧，係快丁咁多咯。我哋又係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咁又慢翻少少啦，大動作少少，我哋試下10秒鐘。咁記住，如果你話容易頭暈咧，你一路望住前邊，唔使喐個頭咁多。不過試下咧，腳板啊、盤骨啊嗰啲全部都有一齊喐動轉動嘅。OK， 好，最後一次我哋又係細動作少少啦。膊頭同膊頭中間度啦，咁又係快啲咁多，記住又係唔好閉氣啦。我哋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 咁跟住又係慢嗰啲啦。咁你膊頭攰咧，你可以擺低少少個膊頭嘅，唔使咁高。OK， 咁我哋大概10分鐘到啦。咁所以而家都係慢慢減翻慢啦。我就咁放鬆少少，就咁轉身。咁記住，如果流出汗，記住飲翻足夠水分啦。呼吸都係減翻慢少少啫。咁到最尾可能就咁按一按隻腳，呼吸都係盡量大量吸氣，大量呼氣，慢翻少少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跟住做下鍛鍊肌肉嘅動作啦。我哋今日攞張凳坐一坐先，咁我哋要飲翻啖水先。
OK，咁我哋最先都有練過腹肌少少啦，同埋背脊少少啦。咁你咧最先都係坐翻定先噶啦。咁咧都係 check 姿勢啦。咁記住我哋就係唔係想，記住唔好行背啦。我哋都可唔可以挺翻直少少？不過你又唔好太離譜咁樣樣，即係唔好拗晒腰咁咧。即係如果企直嘅話咧，變咗係咁樣樣嘅。咁記住係大概係我哋叫 neutral 啦，英文就係話即係啱啱中間度咁樣嘅。我哋隻腳擺前少少嘅今次，係啦。咁我哋跟住咧試下係一路心口挺高啦，不過咧挨後叮咁多，咁感覺咧係腹肌少少緊咗嘅，隻腳可能係少少凌空嘅感覺都有嘅。咁我哋跟住試下咧，好似游水咁樣啦，係就講喺度撥水。我哋做9、8、7、6，跟住一路呼吸到喎，5、4、3、2、1。0，OK， 翻嚟啦。咁應該頭先根本都係腹肌有少少緊咗嘅。咁中間咧，我哋就係深呼吸，一兩下到啦。OK，咁又係試下啦喎。咁又係挨翻後啦。你中意咧，可能隻腳凌空少少都得嘅。嗱，不過咧，如果側邊睇咧，不過隻骨咧都係大概直到啦。你可能隻腳輕你掂住又得。嗱，咁樣咧就有啲撥碎咁咯喎，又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咁中間又係深呼吸。咁試下盡量放鬆嘅，記住就係收緊嗰陣時收緊，放鬆嗰陣咧就盡量放鬆。咁所以咧，你少少寒背都冇所謂嘅。OK，咁我哋做到1次到啦，係啦，咁你都係咧挺翻直少少咁多得啦，即係膊頭擺喺個盤骨上面就 OK 噶啦。隻腳可能擺喺前丁咁多，個心口都係挺高啦，不過挨後少少嘅。你中意隻腳遞高或者凌空少少 OK。不過咧，試下隻手又係前嚟喐幾下咯喎，覺得腹肌嗰陣有少少緊啫。咁記住又唔好含背，呢個就唔好含住背啦。咁你含住背咧就冇感覺嘅，你要挺翻直少少啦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OK，咁又翻嚟，又係深呼吸幾下，又盡量放鬆翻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跟住練一練大髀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都係攞條都係用橡筋帶噶啦，都係。OK，咁呢個麻煩少少啦，呢個我哋係踩住條帶啦，跟住咧係交叉去嘅。咁我擺轉一轉角度，都係即係可能都係坐前啲，坐啲冇乜所謂。呢個就嗱咁就係隻腳擺綁住帶啦，然後打個交叉啦，跟住再擺喺腳嘅後邊。咁跟住咧，另外你可以轉幾下又得，可以扭幾下，跟住咧另外一隻腳咧踩一踩條帶嘅。咁要麻煩少少啦，呢個就咁就係隻腳咧一開始擺喺張凳側邊度啦。咁跟住試下可唔可以係actually 綁住容易啲 ，sorry 唔好意思係啦。咁我哋試下咧都係綁一綁先 actually 咁容易啲嘅。我哋即係就咁打個可能膝頭哥度打個交叉先，然後綁一綁，因為可能踩唔實嘅頭先嗰個方法係啦。綁條帶之後咧，先再擺喺個腳踭附近度。我自己中意咧就將條帶拉出少少，打個交叉，笠住隻腳咁樣嘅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坐後啲，挨後啲啦。咁跟住咧試下隻腳就係踢高翻返嚟，另外一個角度，即係其實打個圈，然後隻腳伸直翻返嚟嘅。咁應該大髀覺得係用嘅。咁你坐得後啲咧會舒服啲其實。OK，咁我哋即係俾大家少少時間，大家搞掂咗先啦。跟住我哋試下大概做10下到咯喎。咁就係1翻返嚟啦，或者你中意踩住帶又可能得嘅。2，咁
住唔好怪氣啦，一路都呼氣，呼氣3、4。咁其實另一隻腳擺喺腳板後邊，用冇咁條帶冇咁線嘅。5、6，咁應該大髀嗰度覺得少少扯住啦，或者緊咗啦。7、8、9、10。OK， 咁就停一停。咁唞緊嗰陣時，你可以慢慢轉一轉腳啦。咁又係，因為如果你就咁 loop 住咧，可能條帶有少少線嘅，咁所以我自己都係中意將條帶中間拉出少少啦，打個圈，有個十字度咁樣嘅，跟住咧 kick 喺個箍住兩隻腳，咁跟住另一隻腳咧就踩住條帶。咁又係俾大家少少時間搞翻掂先咧。OK 嗰陣時咧，另一隻腳又係做10下度咯喎。咁又試下1，咁繼續用力呼氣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我可以將條帶鬆翻少少，又係唞一唞先啦。check 時間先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跟住做一做上半身啦。我哋今日咧就練一練，呢個應該少練啲，我哋平時就呢個肌肉度嘅。咁所以我哋慢慢起身啦。咁企喺個凳嘅後邊啫，咁又係俾大家少少時間平穩翻血壓嗰啲先啦。跟住有陣時就喐下腳，練下手咧，可能冇咁容易頭暈咁樣嘅。咁你打，你中意打翻開去就得，你中意一路箍住可能都得嘅，條帶夠長。OK， 好，咁你跟住咧都係將一邊咧一條帶咧擺喺個凳背度度啦，然後一隻手咧就咁捲幾捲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要行後幾步咯喎，即係個隻手咧係上半身係挨前到啦。咁咧今次咧就唔係拉後嘅，跟住隻手伸直嘅。咁你試下一路手伸直啦。咁跟住咧係拉到去盤骨側邊度，跟住翻嚟。咁你感覺到係架底後邊呢個度咧，個肌肉做緊工作嘅。嗱，咁又係試下1，咁你又可以又係用力嗰陣時呼氣啦。2、3、4，嗱，感覺到係架底後邊多啲咁多，佢哋用力嘅。5、6，手背後邊嘅肌肉咧，可能都有少少緊咗嘅感覺嘅。7、8、9、10，咁你可以中間唞一唞啦。如果你起翻身咧，記住可能就喐一喐佢，會好少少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另外一隻手一樣嘅啫，咁都係捲幾肌容易揸啲啦。又係一邊撳喺個凳背度啦，又係行後幾步，個 pat pat 褪出嚟啲，另一手咧係伸直啲嘅。咁兩手都伸直啦。咁又係試下可唔可以隻手伸直嘅，不過咧將個拳頭拉過盤骨側邊或者後邊多丁咁多，架底後邊個肌肉有少少扯緊感覺嘅。4，就用力呼氣。5、6、7、8、
9、10。其實手背後邊咧，可能都有少少攰嘅感覺嘅。咁你起翻身又係隻腳摁幾下啦，深呼吸幾下嘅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仲做咗一個平衡啦，跟住就 OK， 好，咁我哋呢個咧，都係試下單，我哋簡單啲咧，單腳企嘅。咁我哋都係揾咗平衡先啦。咁 OK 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隻手咧就輕力啲咯喎。嗱，譬如可能掂幾下啦，可以嘅話咧就試下係離開張凳少少嘅。咁你跟住難少少咯喎，我哋可唔可以咧揮下手咯喎，一邊咁有少少喐動咧，咁你都一樣平衡到喎，就唔好俾隻手影響到咧，係會失去平衡感啦。咁你可以試下係 OK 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另一邊啦。咁記住你擺得幾張凳周圍都冇所謂嘅。OK， 好，麻煩啲咯喎，可唔可以側邊有個人叫你，你可唔可以係可以轉到頭同佢揮手到啦？咁你另外一邊又得喎，兩邊都得嘅。係啦 ，OK， 好，咁跟住就係疏鬆咁嘅起嗰隻腳啦，係應該會攰少少嘅。又可以轉另一邊咧。咁你自己揾咗自己平衡先。OK 嗰陣時咧，先隻手開始輕力少少啦。咁記住唔一定凌空，我哋可以譬如隻腳你都可以少少掂住地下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單腳企好唔穩陣，你可以腳輕力少少，就咁掂幾下，隻手掂幾下得咁樣嘅。OK， 咁我哋跟住試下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試下可以打籃球嗰度，我哋平衡住啦，可唔可以一邊喺度打籃球咁樣？咁又係唔好俾佢影響到啦，又係一路可以平衡住嘅。嗱，記住少失去平衡唔緊要，識得掂一掂翻嚟。咁你 OK 嗰陣時可以再試多次。OK， 咁你可以譬如兩隻手都打籃球嘅。嗱，佢哋再犀利啲，兩邊一齊嚟，可能有少少容易咗。其實兩邊一齊，因為平衡咁嘛，而家兩邊一齊喐咧，係啦。不過你可能擺動多少少啦。咁又係記住企嗰隻腳啦，係攰啲嗰隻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今日時間短啲，咁所以而家咧就已經去到伸展嗰扎咁樣啦。咁我哋反正都企喺度啦，咁我哋都係試一試，都係伸展下啦。咁我哋做一個伸展帶俾後邊，不過可能難少少嘅依個。咁記住就係扶穩啦。我哋將一隻腳擺前少少，咁跟住試下可唔可以係就咁個 pat pat 往後啲咁多。嗱，咁所以你攞咗幾張凳都 OK 嘅，不過你應該都覺得係大髀後邊扯住嘅。咁你叫佢頭又唔使望得太低啦，都係望遠少少，隻骨伸直少少嘅。我哋 hold 住可能又係大概15秒到啦。咁你 hold 多10秒到嘅，我哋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咁你起身任何頭喐動咧，可能都係少少讓喐咁樣，停一停先。完全冇頭暈之後，先好轉另一邊啦。咁又將一隻腳伸直啲啦。咁記住係扶多幾樣嘢都得。你喺個牆前邊做又得。即係如果你向後中咧，都有嘢同你擋一擋嘅。咁你自己嚟點樣覺得安全啲就用個方法啦。咁又係盤骨向後啲啦。呢個可以手踭挨住張凳。我哋好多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咁又係摁一摁腳。直接你覺得完全冇頭暈啦，你先好做搞其他嘢。OK， 都係前面嗰扎啦。呢個同熱身一樣嘅啫，都係隻腳一前一後啦。不過咧，今次咧就真係老啊，可唔可以個皮帶喺前邊，可唔可以拉高少少嘅？後邊嘅腳盡量伸直啦。後邊嘅腳真係可以嘅話咧，就黐地下多少少。
咁我跟住再如果都係覺得冇任何扯住咧，就再將個身拱前多少少，直至你覺得係大髀前面扯住。不過你記住就唔好靠咬嗰隻骨啦，所以記住啲皮帶前面都係拉翻高少少嘅。一路 hold 住，我哋 hold 多5、4、3、2、1，零，慢慢出翻嚟。嗰陣時咧，先嚟那邊。嗱，咁記住咯，又唔好俾個肚腩揼咗出嚟咯喎，可唔可以個肚腩收入少少，個褲頭遞高少少，後面嘅腳咧又係可唔可以盡啊伸直啲啦，後面嘅腳踭近地下多少少啦，然後如果你再 OK 嘅話咧，可以盤骨往前多少少嘅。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又係送翻幾下先啦。OK， 好，都係兩手黐住啦，手指全部黐實晒啦。跟住我哋可唔可以手腕拉低丁咁多，都由裏邊呢扎覺得少扯住啫。5、4、3、2、1，零，又係送翻啦。膊頭啦，平時嗰個啦都係隻手係啦，隻手然後就下邊拉向隻手拉向心口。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跟住另外一邊一樣啫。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OK，最尾一個都係坐翻低，都係膊頭。平時我哋多數人緊嘅地方嗰個啦，就坐翻低，隻手可以揸張凳啦，或者就咁垂低啦。咁跟住都係耳仔同埋膊頭離開多少少啦。你中意另外一手可以輕輕力拉拉。你可以揸住個可以挨向同一個方向咧。其實就用張凳幫手拉低個膊頭啫。其實跟住試下望一望架底啦。咁個頸後邊請得緊少少啦。OK， 翻返嚟嗰時又係停一停先啦。今日完全冇頭暈啦，先好轉另一個方向。嘅嘢輕你得噶啦，唔使太搏命嘅。如果你有時間咧，其實花長啲時間，同埋一路試下深呼吸，減慢個呼吸，可以幫我哋嘅身體又係放鬆多少少啦。咁跟住又試下望一望個架底度，或者望一望地下咧，其實都係。你慢慢出翻嚟，又係上一上停一停先啦。
OK，好，咁我哋今日真係濃縮版啊，咁就但係今日係搞時間咁差唔多啦。OK，咁可能下一次再見啦。